2、1，等陣先啦，準備3、2、1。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鄭子信。我終於翻到嚟香港，大家可能要再慢慢去熟悉我呢一個環境，或者我之後又再搬啦，但係暫時就唔會嘅。IG 大家比較熟悉，知道究竟我做緊啲咩啦。喺 YouTube 方面嘅支持我嘅人咧，就可能覺得我消失咗嘅。咁其實就同大家交代少少啦。呢2-3年咧，其實我係一直翻緊 full time 啦，翻緊 office 嘅工作，完全冇時間去拍片啦。亦都喺之前旅行片亦都有講過啦，就對鏡頭啊或者去講嘢其實真係少咗，因為真係呢2-3年咧。日日對住部電腦咧，真係所謂嘅社畜啦。日日就翻9至6，跟住對住部電腦等收工。咁究竟我今日想拍啲咩咧？想同大家分享喺我工作咗2年 office 工之後，喺一個辦公室文化上，大家冇教我，但係我係跌跌撞撞之下學識到嘅嘢啦。咁就嚟第一個 point 啦，就係唔好同老細或者 manager 嗰方面太過 close 啦。俾少少 background 大家啦，即係我就翻過一個公司啦，咁其實都做過1年嘅啦。我個位咧就需要去跑數啦，有 commission 嗰啲啦。其實我喺頭2個星期或者差唔多1個月嘅時候咧，個老細咧就佢同我好 close 啊。再講翻再之前嗰啲，咁其實我係淨係翻開啲餐廳啊，唔同啲就係寵物美容咁就真係未翻過一啲會有好多嘅辦公室文化。即係佢試過係收工之後就請我去食西餐，晏晝又會車我去飲茶，仲有會可能食完飯之後又車我翻屋企附近。以一個細路仔嘅角度咧，同埋一個翻第一份 office 工咧，就以為自己 Am I special? Am I different? 咁就發現原來賴嘢都有講到咧，就係因為我係跑數啦，有 commission 嗰啲啦。咁喺頭2個星期至1個月內咧，其實我再諗翻係唔 make sense 嘅。成件事就係未有數，未有任何嘅業績下，即係喺我啲阿姐啊同埋我啲阿哥，我竟然係俾佢哋有特別嘅優待啦，同個老細特別 close 咧。呢啲就係所謂大家一直講嘅爭人情，俾呢啲待遇我咧，我係要還嘅。去到大半年後咧，咁其實就唔係幾好過嘅，好多特別嘅要求啦，公司有咩唔 OK 啦，要揾你頂啊，你想去換轉去拒絕嘅時候咧，佢就會去 bring up 翻呢啲之前做過嘅嘢，就覺得喂，之前可能請我去食飯㗎喎，之前可能點樣㗎喎。但係其實喺你好勁好多業績嘅時候咧，其實都唔係或者係去交心，純粹係當你有呢啲業績，你就去同翻個老細去講翻你想要啲乜嘢，即係其實好多嘢都係以利益行先。我純粹太過細路仔，所謂嘅人情亦都係會沒了沒完咁樣，即係唔會話還得晒。咁去到第2個 point 咧，我就想講 shut your mouth at work。大家知道我嘅性格，或者知道我 IG 上 YouTube 上咧，好中意有咩就講咩，覺得自己好有性格，然之後最後我賴嘢啦。可能我講完呢個 point 大家都會屌我，我就翻過一份工啦。咁大概頭1年咧，咁其實係做一啲文書嘅嘢啦，跟一個 project 咁樣。因為其實間公司唔大嘅，可能得6-7個人咁。去到有一日收工咧，個 account 嘅同事，因為佢係媽媽級嚟嘅，佢就問下我，花咗都1個月啦，覺得呢間公司有冇咩問題啊？有冇乜嘢嘅感覺啊？咁我又好傻仔咁樣以為可以俾到啲意見公司啊，開始改自己嘅諗法，覺得可能呢個 system 可以點樣去改，呢個電腦可以點樣去 approve 得好啲。我就以為個媽媽級都好似幾好喎，都問下我啲感受喎，翻工翻成點喎。最後賴嘢啦，過幾日後咧，我俾人捉咗去照肺。講真，每一間公司都有自己問題㗎啦，咁唔會所有嘢都好㗎嘛。但係成件事咧，再恐怖啲就係同我講嘅嘢咧，更加去加鹽加醋啦。喺我學習到嘅嘢就係喺公司上，你未做夠1年或者你做夠1年都好啦，你真係要摸熟晒啲同事係咩料，係邊一個派，對你好唔好。雖然呢啲真係好難嘅，但係至少你唔會喺頭1個月、頭幾個月咁無啦啦有條友問你嘅時候，你就乜嘢都去講，更加係唔好講關於同事好唔好啊，老細好唔好啊，呢間公司嘅 system 依然唔憤氣啦。即係我講翻呢件事就係咁，大家可能聽到呢一個都覺得好戇鳩，咁我都認我好戇鳩。我學到嘅嘢就係做好自己本分。第3樣就想講關於一個 manager，佢哋俾一個 deadline 嚟咧，你唔好即刻去俾翻佢哋。
即係我唔係想教大家就係、喂大家全部都要等到 deadline 或者 deadline 之後先至做啦，即係我唔係想咁樣。即係如果佢俾埋 deadline 你，可能你2-3日後啦，你下星期一俾我啦，而你就會即刻喺一個上晝或者幾個鐘落去俾翻佢。個原因就係咧，我就要做關於一啲 design 嘅嘢，一啲可能設計 content 啊、content person 嘅嘢，或者設計公司嘅 logo， 我就以一個好中學嘅 mindset 就係以為人哋俾嘢我做，我就即刻俾翻嘢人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表現啦。我亦都好有效率喎，可以即時俾到。但 turn out 咧，原來工作上嘅嘢就唔一樣嘅。去到你上司或者你 manager，佢俾嘢你咧，我感受到嘅嘢就係其實大家都係打份工，即係大家一齊去磨時間。原來咧，佢哋就會喺翻呢一個 deadline 上，會再推翻啲嘢俾你。如果有啲 deadline 嘅嘢咧，盡量喺 deadline 之前先至俾佢。咁喺呢一段時間，俾人哋嘅感覺就係可能你忙緊，就係做緊呢啲嘢喎，咁就佢唔會煩你。你都可以喺呢一個時間上，唔需要有好多嘢做咯。除非佢即係話好緊急，喺呢2-3個鐘頭內要做，咁就當然你要做啦。人哋俾嘢我做，我就即刻喺1個鐘頭內、2個鐘頭內就即刻做晒佢。對方又俾翻我又繼續去改。反而係人哋就係用把口去講，而我就喺 workload 上就加咗好多嘢。咁第4樣咧就係我嘅人格或者個性上啦。喺工作上冇乜嘢都 say yes， 喺適當嘅時候都要 say no。關於係人哋 pass 嘢俾你嘅情況下，當你係一個乜嘢都 say yes 嘅人咧，佢就會覺得條友乜嘢都 say yes， 咁乜嘢都俾佢做啦，咁就會正常呢一個 workload 咧就變咗咁大嘅 workload。因為你唔會去拒絕嘅時候咧，會連林審嘅嘢、好瑣碎嘅嘢都會俾咗你做咯。但係我亦都有學到一樣嘢，就係你又唔好太快去乜嘢都 say no， 因為如果乜嘢都 say no 咧，人哋就會覺得呢條友唔肯做嗰樣嘢，又唔肯做呢樣嘢，又唔肯做。可惜一樣嘢就係工作量你要視乎翻自己要做嘅嘢，亦都唔好因為我會唔會覺得人哋點樣諗你嘅時候而去拒絕。因為我都有個同事咧，我好欣賞佢嘅，佢係同我同年啦，咁亦都佢應該有睇呢條片。咁佢係一個咧好爽直嘅人，總之佢 over 咗佢要做嘅嘢咧，佢會好大聲咁樣 say no。但係因為佢係做到嘢啦，咁我都做到嘢嘅。總之唔係佢自己 job duty 以內嘅嘢咧，佢係會去拒絕人哋，咁樣都係一件好事，因為你唔需要去做更加多嘅嘢，同一時間你做好自己啲嘢，大家都 appreciate 你做到嘢咯。咁去到最尾個 point 咧，同第4個 point 差唔多，但係啱啱就係關於做事上嘅嘢啦。咁呢個就係講關於係人際關係啊，或者同上司嘅關係啊，同老細嘅關係嘅問題，都係講啦。因為我係一個諗善嘅人，即係我唔係想讚自己，但係我係嗰啲即係我拒絕人，我會好內疚啦。我會覺得人哋會唔會憎咗我，係誇張到呢個地步咧？可能我講咗咁多嘢，都發現自己唔係幾適合做 office 工。我係嗰啲咧會食死貓嘅人，亦都係覺得希望我食完呢個死貓，大家會記得呢一樣嘢，或者會感恩呢一樣嘢啦。工作上係唔會有呢啲嘢，係唔會有呢啲嘢發生。因為喺工作上咧，你食完嗰個死貓咧，大家就覺得呢條友肯食死貓噶喎，咁以後都真去食死貓。因為之前我有試過一樣嘢，就係我啲上司做錯嘢啦，有跟開呢個 project 啦。總之 end up 成件事咧，就係個老細以為我做錯咗，個阿姐又唔肯講嘢，即係我嗰度就覺得冇必要特登去好似舉手同人哋講話呢件事唔係我做錯。日後咧有好多嘢佢可以避到咯，即係喺佢做錯嘢嘅時候，佢會塞落我度，跟住之後賴咗落我度，咁然之後喺長年累月我就覺得呢條友有問題喎。去到之後先至開始即刻點樣去保護自己，就係唔係我做錯嘅嘢，我會即係出聲去講咯。因為有啲人係真係唔值得去幫佢，因為佢會恃住係你呢啲嘅人格咧。佢唔會覺得感恩嘅，佢會知道點樣去將呢啲錯嘅推落你度，然之後去怪落你度，你做錯呢啲嘢，而大家亦都覺得係你做錯，成件事係我姐做錯。最尾呢個 point 我學到嘅嘢都係啦，千祈唔好做一個好臨線嘅，即係唔係話要完全乜嘢都企硬嘅。咁有時可能臨線亦都係一個令到你同某啲同事會加深關係，又會好啲啦。雖然我遇到好多，但係都有嘅，即係每一份工我都有遇到一啲好嘅同事。係啦，咁就最尾啦，想同翻大家講啦，呢個都純粹係我翻咗2年 office 工，見過下啦辦公室文化嘅一個24歲嘅人啦，即係呢啲經驗上或者呢啲經歷上啦，學到嘅嘢啦，同埋諗法，咁想分享俾大家睇。如果大家覺得有邊啲嘢係唔啱嘅，大家亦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同我。咁係咯，咁呢條片就嚟到咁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咁話俾大家聽，原來 Jason 翻咗呢2年 office 工，
成日俾人屌嘅喎，成日都賴嘢嘅喎。希望大家多啲留言啦，咁我哋再喺下一條片度見啦，拜拜。咁然之後咧。